你嫌工作得攰，係因為你仲有工開；你嫌間屋細，係因為你仲有瓦遮頭；你嫌存款少，係因為你仲可以安穩揾食；你嫌餸菜清淡，係因為你三餐無憂；你嫌路途奔波，係因為你出行自由；你嫌父母囉嗦，係因為佢哋仲記掛住你；你嫌日子平淡，係因為你仲健康活着。你知唔知道，你嫌三嫌四嘅嘢係人哋嘅奢望，一生嘅向往。呢個世界冇完美嘅人生，亦都冇絕對嘅幸福。呢一刻你仲計較乜嘢，仲比較乜嘢？簡簡單單過好眼前嘅日子就係福氣。